你第一個感覺係咩先？哇，好似好似而家我哋係進入咗訪客模式，訪客模式啊！即係你我哋講舊時玩 Windows 嗰個安全模式，好多嘢灰咗咁。就算你快都冇問題嘅。係呢個係令我好莫名其妙，亦都應該係讚嘅。上次 event 咧，我就去睇咗呢架 e-tron GT 嘅 launch 啦，咁我就話好快會攞出嚟試噶啦，咁又真係好快喎，都唔夠幾個禮拜，佢已經上咗嚟大帽山同我哋試車啦。咁呢架車除咗係 Audi 嘅第一部電動 GT 跑車啦，咁我諗好多人都知啦，其實佢同保時捷嘅 Taycan 係姊妹車嚟㗎，都唔係秘密嚟嘅。咁我哋 Taycan 已經試過好幾部啦，咁究竟 e-tron GT 同部 Taycan 係似啊，定係唔似啊，定係點樣咧？試下先知啦。呢部 e-tron GT Quattro 雙摩打4驅，電池容量93.4 kWh， 最大輸出係390 kW， 即係520匹左右。嗱，對比翻 Taycan 成個陣容，同級車應該係 Taycan 4S， 咁就過癮啦。e-tron GT 嘅一換一價錢咧係1398000，而 Taycan 4S 就係1555000蚊。其實兩者只係爭15-16萬嘅啫。咁唔少人一定會話：哇，爭咁少，梗係揀部波子啦！嗱，咪住先，我哋睇真啲喎。4S 本身係用79.2 kWh 嘅細電池，咁要 match 翻 e-tron GT 嘅93.4 kWh 大電咧，就要加錢換 Performance Battery Plus， 連稅就成為122,700幾蚊嘅。仲有好幾樣 e-tron GT 嘅 standard 設備。買 Taycan 4S 嘅時候都係要加錢嘅，例如嗰個4+1嘅座位啦，要10672蚊，22 kW 嘅 onboard AC charger 又要加多37000幾，前座嘅冷暖燈連埋嗰個14段調校嘅 Comfort Seat 咧，哇，要加成61016蚊添，咁淨係呢幾樣嘢都要23萬幾啦，再加翻兩部車本身個差價咧，差唔多爭40萬。所以話邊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？保時捷點都要貴一截嘅。各位觀眾記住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， 同埋撳隔離個鈴鈴 comment like share 留言啊，嗰啲乜都做晒佢啦。咁我哋仲有 social media 嘅 IG Facebook 嗰啲，好多嘢睇嘅，記住 like 啦。你喺度做咩？喂，我講好多次㗎啦。係。呢架 GT 同 Taycan， 我係一路都好想知道有冇分別嘅。係。究竟車廠喺電動車嘅調校上邊，同一樣嘅底盤啦，同一樣嘅電池啦，應該摩打都係一樣啦嚇。係。究竟會唔會調校到啲唔同嘅味道出嚟咧？我係好想知嘅。汽油車就試過好多次啦，即係大家都有類似嘅嘢，但係佢哋有自己嘅方法去 tune。普遍我覺得係有分別嘅。電動車咧，係啦，你頭先揸咗好耐㗎。都上落山咗幾次嘅。你第一個感覺係咩先？哇，好似好似咁好抵咯。咁又係喎，係嘛？頭先我哋講話價錢其實係有分別噶嘛。係啦，我都想問下觀眾，其實如果真係 Audi、Porsche 乜都唔理嘅話，係咪真係要揀個 brand value 高嘅咧？睇下你幾有錢咯，係咪？我覺得咁樣嘅，即係你可以揀架 Urus， 你可以揀架 Cayenne。亦都可以揀個 RSQ8， 係我自己覺得啦嚇，係有分別，但係唔算真係咁大嘅，同佢個價錢嗰個分別係唔成正比嘅。係咁你咪視乎你想要啲咩咯。咁大家觀眾又覺得係咪都唔理3721㗎啦？波子就係波子，我就係要波子啦。你多幾廿萬就係嘅啦。就雖然話似啫，但係都試到一啲少少嘅分別出嚟嘅，但係就都幾蝦人試嘅。要試多幾轉嘅。明顯第一樣嘢嘅分別就係 power 嘅話咧，同我上次喺 long term test 嗰陣時做嗰架 Taycan 4S 咧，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如果大家未睇咧，點下畫面嘅右上角，個資訊卡就有㗎啦。理論上個 power 佢係應該唔係 exactly 係 4S 㗎嘛？唔係㗎 ，e-tron GT Quattro 本身有350 kW，over boost 就可以去到390 kW， 而 Taycan 4S 本身就係320 kW。Overboost 先一樣有390 kW， 但係如果 Taycan 4S 裝咗大電咧，輸出又會高翻啲喎。正常有360 kW，Overboost 就可以去到420 kW， 所以兩部車唔係 exactly 一樣嘅。試嘅路都係呢條路，上山嘅一段咧，明顯咧
呢部咧，我踩嘅電門係要踩深少少先覺得係我中嘅速度嚟。可能因為呢部車係大電啦，我試一部 4S 係細電嚟嘅，咁可能個重量有少少分別啦。總之個電門嗰個鬆容而俾到我嘅速度咧，呢部係要深少少嘅。但係咧，當你踩到嗰個位開始泥料嘅時候咧，其實好似冇乜分別。係啊，當你過咗嗰個位咧，其實你再壓落去咧，其實係冇分別嘅，都係嘭一聲咁落去，就飆啦。所以我一路都覺得電動車個動力咧冇乜嘢玩嘅。無論係奧迪波子又好，或者其他 brand 都好咧，都係一起咗嗰下，大家都係咁咯。對玩車嘅人蝕底嘅地方啦，即係可能大家就覺得，個動力冇咗個性。其實我揸落覺得個 brake 都有啲唔同，揸呢部要重腳啲。係啊，特別係落山呢一段咧。係啊，喺好多個彎角，我係要運啲真氣咧灌去右腳，凍落去，我先覺得合理啦。唔係佢真係唔夠，而係我覺得要踩深啲啊。但係你個 braking point 係冇乜變㗎嘛。係啦 ，e-tron GT 車係總共有3套 brake 俾你揀，第一套係鋼碟。另一套咧就喺鑄鐵上面加咗烏碳化物嘅新嘢 Audi Carbon Brake， 同埋最頂級嘅 Ceramic Brake。咁今日我哋試嘅 e-tron GT Quattro 就用咗鋼碟加6撲鮑魚。可能係因為大電重啲啦，你上次試嗰架 4S 係細電啊嘛。係啊係啊，呢個我覺得係原因之一嚟嘅。但係我覺得有一樣嘢係要講一講嘅，因為呢架車俾我哋試嘅時候，其實未開晒所有功能嘅。而家我哋係進入咗訪客模式，訪客模式，即係你舊時玩 Windows 嗰個安全模式，好多嘢灰咗咁。咁所以佢連嗰個回收動能個阻力咧，好似都冇得講。點教佢都係同一個 level 咯。係啊，咁所以要踩 brake 先有回收喎。係啦，咁所以我上次揸架即係我唔係訪客啦，上次你係主人。係咁一落山，其實你一收油，其實佢就已經會減速啦。有時候我嫌佢減得太犀利添啊。咁呢架就真係落山就真係落山嘅喎，自由自在啊，係啊，好 free fall 喎，我就咁衝落去，所以要靠個真 brake 去係啦，拖停佢嘅。如果有機會試翻部正常版，我哋再唔係訪客啊，係啦，再 clarify 係咪就係少咗個 regen 嗰下啦？係動力、迫力，跟住講懸掛啦。我俾9.5分啊！喂，呢套嘢真係好掂喎！呢套嘢係喎，佢嘅 Adaptive Air Suspension 咧係 Audi 嘅新設備，每支都有3個 chamber， 氣壓最高有19巴，視乎駕駛模式同埋路況啦。咁每個 chamber 都會協調去做嘢嘅。成架車嘅離地距由最高去到最低，足足有42mm 嘅 buffer 添。外國咧，我睇過e-tron GT Quattro 嗰套係 standard。應該係彈弓懸掛嚟嘅，即係鋼彈弓。係啦，咁但係香港又好闊綽嘅，就一嚟就俾咗個 standard 係氣壓懸掛嚟，真係幾正。係幾正嘅真係。你知道大霧山呢一段路咧，有啲係真係幾麻煩嘅，蹬下嘭一聲嗰啲。係啊係啊，佢真係唔理喎佢。佢咧有一種好強嘅舒適性，但係喺啲彎踩住，即係通常嗰種有啲浮下嗰種舒適性咧，你去到某啲位係會覺得撐唔住噶嘛，係又得嘅喎。係呢樣真係相當滿意。同埋一啲大嘅 pitching 咧，佢係真係服㗎。即係可能係因為重心已經好低啦，再加上呢套 air suspension 可能真係精心炮製嘅呢套嘢。我係冇諗過，特別係呢一段啦，即係呢段石屎路係嘣咯。佢係真係平嘅，就算你快都冇問題嘅。係呢個係令我好莫名其妙，亦都應該係讚嘅。呢個位咧，通常一係就頂唔到，係開始有啲腳軟，係一係咧硬得滯就跳起咗，係啦，吸翻落去嗰下你會拗底嘅，係啦。但係呢部揸咗一下兩下完全冇事喎，咁你夠膽篤住佢嘅？係，我覺得呢個車值過睇卡，你覺唔覺？好似聽唔到胎聲。呢條胎仲係要係 Goodyear 嘅 Ego F1，講到明係電車專用嘅，我真係未見過。可能係靜啲嘅，會唔會咧？我估係，但係其他嘅聲我都覺得佢係好似靜啲咁，都神奇㗎，因為呢部 option 加大個 link 㗎嘛，哇，咁又係喎，咁又係喎，305咁鬼闊嘅，係啊，即係唔好講係咪電動車，普通車都好大胎噪嘅理論上，係啊，所以有隔音勁喎，係啊，有啲愕然我都覺得啊，靜咗咁多，
跟住再望條胎，哇，闊到嗰啲咩 F50啊、F60 啊，即係嗰啲成千匹嗰啲先至用到咁闊噶嘛，大佬嚇死我啊！e-tron GT 同埋 Taycan share 同一款車架，電池都係鋪晒車底，大家都係前後軸各擺一隻摩打，後軸一樣有一套2速嘅波箱，所以無論佈局定係 drivetrain 設定，都係幾乎照版煮碗嘅。部車嘅 dynamic 都預咗會好似㗎啦，到真係揸到上手，會唔會係冇乜嘢唔同呢？我覺得有啲位都有少少分別嘅，即係例如個軚盤個 tuning 啊，個重量嘅調校啊，波子嗰套就好似再結實啲，重多少少。個 pedal 都係嘅，即係油門同個迫力，大概個 dynamic 嘅感覺係似嘅。架車雖然重，但係都仲係靈活嘅喎。係，軸佢就同架 A7 差唔多，都真係一個大車嚟嘅。咁喺個山上邊，我純粹覺得有少少闊，但係就唔覺得佢長。同埋呢套4驅係電子4驅喎 ，Quattro 你好熟啦，你覺得電子嘅4驅係點樣咧？總之去做嘢你就唔好過問咁多啦。係咯，唔係好覺佢做咗啲乜，但係佢應該係做咗好多嘢咁。總之喺大山上又好，落又好，係呢套4驅真係幫到手嘅。本身已經重心低啦，個 air suspension 亦都做到嘢啦。係，剩翻落嚟嘅就係個 traction 做唔做到嘢。咁闊條胎，再加4驅，再加電嘅好 instant 嘅 torque，所以你喺啲彎嗰度咧，你係好敢踩住個電門去行嘅。特別係上山，你唔覺需要用 brake 嘅時候，你淨係覺得我就湧過去，我就湧過去嗰種感覺，係幾得意嘅，係幾得意嘅。同埋呢架同 Taycan 比較，我特別係講 4S 啦嚇，我覺得呢架個4驅出手嗰個明顯度係高過 4S。我唔係講佢壞啊。即係你知道，哇出咗手去，知道係有4驅喺度，係啦，但係好似好溫柔嗰種，係啊嗰種咯，但係就速度都幾快咁就過咗個彎咯，咁所以成件事係好 distort 㗎，哇咁就過咗啦，咁又過咗啦，明明好重㗎車，係啊，我覺得喺啲好深嘅慢彎就幾明顯感覺到你講嗰樣嘢，係佢嗰個轉向好實在啊，一路係你 keep 到個 traction， 係有嘅，你唔驚嘅。係。喂，不過大家其實真係唔好誤會，無論係呢架定係架 Taycan，我覺得都唔係 sports car 嚟嘅，真係 fulfill GT 呢樣嘢。佢靈活啦、快啦、大力啦，咁但係舒適性係高嘅。有冇嗰種刺激感咧？又普普通通啦，可能關電車事啦。你覺得係咪 GT 啊？我都覺得係似 GT 嘅，即係如果你話佢係咪真係 sports car，性能一定係㗎啦，性能一定係㗎啦。Dynamics 係好似 sports car 嘅，因為佢能夠做嘅嘢遠超你想像嘅。咁但係你亦都調翻轉，佢能夠做嘅嘢你唔好理佢，佢有去做喎，係嘛？冇乜交流。係啦，但係架車行喺 highway， 行喺就算大帽山啲咁爛嘅路，又咁舒服。係，如果 sports car 係我哋講緊啲911啊、R8啊，當然成個氣氛、成個你把握嘅感覺，你要付出多少少嘅。係，即係呢架好似都一定要有啲喐緊嘢，係啦，先可以叫 sports car 嘅。係啦，呢架唔使喐緊，唔使㗎，都好鬆容，你就可以做到好好速度啊！但係對好多人嚟講，呢種容易法係好精彩嘅。係，咁先至係叫高科技。咁但係一講到高科技，佢得一個 mon 嚟啫，2個 mon 嚟啫。你唔夠2個啫。你要幾多個？7個 mon。喂，而家入門雙 mon 唔似樣喎。即係嗰啲 A6都有上下 mon。係啦。但係我覺得唔一定需要。咁啊係。你中意雙 mon 咩？定係你中意有掣？不如我上次講架 4S 4 mon 啊，大佬。4 mon 睇都睇唔晒啊！我又覺得呢架舒服啲嘅。係講到明係姊妹車，其實啲嘢係真喺邊度啊？係似嘅，只不過佢將冷氣嗰組嘢變翻做一個實體嘅掣。我又覺得幾好嘅，因為如果我真係校冷氣喺Taycan 嘅 4S， 我係真係要望嘅。哦，要篤嗰個。係啊，要篤嗰個 mon 咯。呢啲基本上都唔使，同埋幾簡潔啊 ，OK 啊。我就覺得佢冇特別為咗呢架 e-tron GT 去搞一套新嘅 language 啊，或者所有嘅擺位執過晒，係咁都 keep 到 Audi Premium 嗰揸車嘅擺位啊，同埋個質地嘅。不過有一樣嘢好得意，我開頭諗啊，電動嘅 Audi 會唔會有嗰陣 Audi 味？你知咩叫 Audi 味？咩叫 Audi 味？一入車聞到嗰陣味。原來都有。係。
咁係關啲皮事噶嘛，係嘛？係啊，大家有冇人知道咩係 Audi 味啊？定係你哋知道其他味啊？你可以係咯留言話俾我哋聽喎。會唔會蒙住你眼？你入咗 Audi 車你都知咧？我肯定知。其實我都知。係嘛？